嗱，順便講講咧，聽日係10月1日，係聽日10月1日，咁啊，應該就係中華人民共和國啊嘅國慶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哋仍然覺得即係家下冇民主，同埋好多市民生活喺水深火熱之中嚇、啊，特權階級呢一個嘅啊，即係主導嚇，同埋好多嘅即係利益嘅輸送啊，咁啊，成個制度有好多扭曲人性嘅地方。咁、所以我哋話，只有國殇就沒有國慶。係啊，咁我哋聽日咧。11點鐘在西區警署、香港西區警署咧，就會集合遊行到呢一個嘅中聯辦。所以有興趣的朋友咧，咁啊，聽日10月1日啊，西環呢個嘅即係警署嗰個門口集合，跟住我哋就會遊行到呢一個嘅中聯辦。咁啊，就翻呢個嘅國慶呢個日子咧，我哋表示我哋嘅政治嘅信息啊，同我哋一啲嘅評論，好嘛？咁啊，人民力量咧就今日好多謝劉翁。咁啊，呢個節目咧應該就後揾佢做主持噶。哇！我做好多啦，暫時繼續，暫時我指派陳偉業議員繼續做呢個節目，好嘛？好，咁啊，多謝。好啦，OK，拜拜。